Hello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Danny，歡迎收睇 Dan Man 826頻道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外賣喎，就係食飛機餐啦。咁其實香港咧係有3間嘅飛機餐公司喎。咁我今次訂呢個餐係漢莎空膳啊。咁佢哋喺上兩個禮拜開咗一間叫做Sky Lounge Hong Kong 嘅一個website 咧，佢可以喺網上面訂一啲嘅頭等啦、商務餐同埋啲其他一啲特別啲嘅食物咧。如果你訂夠個價錢咧，就會送到嚟屋企嘅，又或者可以去到東涌站或者去到佢哋 office 嗰度自取都得嘅。而家咧就等緊去送嚟啊！佢一陣3點鐘咧就會送到嚟我樓下噶啦。咁去到嘅時候再落去攞。哇！攞咗嗰啲飛機餐上嚟啦，我覺得幾精緻喎，估唔到佢咧做個冰袋咧，做埋佢個名啦 ，Sky Lounge 個名咧，同埋好認真啊，打埋思路啊！呢啲打思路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上飛機啲餐咧，全部啲餐車啊、餐盒啊、櫃啊都要上咗呢個思路，以保呢個安全嘅食物，即係唔會有人加嘢落去食嘛。咁而家開嚟睇睇先。我就叫咗一份first class 頭等，一份 business class 嘅，佢仲有埋 menu 印埋喎，即係好似真係你喺飛機食餐咁樣喎。哇，睇睇先，呢份就係business class， 一個就係 first class 個 tray 啊，有沙律啦、甜品同埋一個頭盤喺裏邊。呢兩份就係個主菜啦。咁我就一陣咧慶熱之後咧，就做埋呢個 plating 咧，就好似人哋上菜咁一個餐廳咁攞出嚟都得嘅，仲有埋果汁喎。如果你係新觀眾朋友，第一次收睇我 Dan Man 826頻道咧，我哋嘅頻道會播放一啲旅遊、飲食、生活資訊相關嘅影片啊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，真人真情分享啊！記得撳埋個訂閱掣同埋鐘仔啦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。A few moments later.歡迎乘搭 Dan Man 航空826號班機啊！今晚嘅頭等我哋嘅晚餐呢，頭盤係會有香烤大蝦拌魚子醬，沙律有松子仁菠菜苗沙律，晚餐嘅主菜係扒龍蝦配頂級牛柳啊！最後嘅甜品係香蕉榛子蛋糕。祝你用餐愉快！今次訂呢個飛機餐套餐，無論係頭等或者商務位呢，都係包括一個頭盤、沙律、黑醋醬汁、主菜、甜品，仲有呢個胡椒罌啦、果汁同埋呢個餐具嘅。除咗今日點叫嘅菜式之外呢，佢都有幾款唔同嘅選擇嘅。我見佢哋而家仲有一個聖誕節嘅特色套餐可以選擇喎。提提大家，佢哋嘅 order 咧一定要48小時之前咧預訂嘅，同埋食物咧收到之後要24小時內享用㗎噃。我會放佢哋嘅網頁資料喺我嘅資訊欄嗰度，等大家可以參考。咁嗰啲頭盤啊、甜品有啲醬汁咧好得意嘅，佢擺咗我知呢啲膠嘅細試管仔咧，一陣咧可以剪開嚟就擠落去就得噶咯喎，好方便。同埋呢啲咧都係紙兜嚟嘅，咁都係算環保啦。咁我諗我會咧擺埋落隻碟度食咧，就更加靚啦，咁啊更加似係飛機啦。
我而家食呢個係頭盤啊，香烤大蝦拌魚子醬啊，有少少嘅魚子醬咁樣啦。商務餐嗰個頭盤咧就係 smoke salmon 啊，但係厚切啦，佢都擺咗少少魚子醬㗎，佢個味道幾好喎。佢煙燻得嚟又唔係話好鹹嗰隻煙燻味，又有少少嘅咬口，唔錯。咁啊落啲balsamic dressing。呢個咧係商務餐嘅沙律，呢個係香橙田園沙律啊，咁啊真係有啲橙喺度喎。佢啲菜都啲沙律菜都幾新鮮。咁其實呢今次嘅呢個飛機餐買翻嚟食咧，都真係幾特別啊！我覺得，同埋價錢佢就depend 你叫啲咩主菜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屋企唔係人多咧，有時你真係整4道菜，又有頭盤、沙律、主菜、甜品咧，買翻嚟材料咧都真係唔平嘅。咁佢呢個就整好晒俾你，你翻嚟就焗翻熱，或者你中意擺得靚靚地嘅嚟食，都真係唔錯喎。有時你仲可以 surprise 下你個女朋友或者你男朋友，整啲咁特別嘅餐出嚟喎。而家就準備個主菜啊！咁主菜嚟咧就擺咗個錫紙兜裏邊噶啦，所有嗰啲食物喺晒裏邊咧，佢建議就係擺落個焗爐裏邊，攝氏165度焗18分鐘啊！咁即係等於係飛機一樣啦，大概都係60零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做個 plating 啦。跟住佢個 video 咧就教我哋點樣擺到靚靚仔仔嚟食噶喎。哇！個主菜就嚟咗啦！呢一碟就係頭等嘅龍蝦拌牛柳啊，都算擺得唔錯啊！其實我覺得咧，呢餐除咗可以食之外咧，即係得玩下，可以做下 plating 啊，跟住佢嗰個電視嗰個 video 啊，一路跟住擺，睇下擺得似唔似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咧我就叫做一個商務餐，一個頭等餐啦。因為加埋總數要850蚊先至可以由去東涌嗰邊送貨嚟你屋企啦。咁我就所以加埋個麵包呢個好似30幾蚊啦，同埋一個生果盤咁加埋啱啱就860幾蚊嘅，咁啊有得送貨嚟啦。咁而家就唔客氣啦，食呢個牛柳先，因為睇下佢夠唔夠嫩啊。咁同埋嚿牛扒咧，裏邊都有少少粉紅色喎，仲即係唔會話太熟喎。即係就算翻嚟過讀咗十幾分鐘之後咧，個龍蝦咧都唔老喎，都唔算韌喎。我驚以為翻焗咧會老啦。OK， 有少少燒過嘅龍蝦先嘅，有少少好似烤過咁樣面嘅。味，好啦，食完個主菜同埋食咗啲麵包咧，其實都飽飽地喎，都唔好話唔飽喎，驚，因為嚿牛肉都唔細喎。咁而家咧就輪到食甜品同埋個水果盤嘅時間啦。好啦，甜品時間咧，我呢件咧就係我嘅至愛啊，因為係香蕉榛子蛋糕啊，都擺得好精緻喎嚇，上邊有少少金箔添啊，加埋啲汁。另外呢個商務位嘅就係商務餐就係紐約芝士蛋糕啊，咁啊上面擺到士多啤梨同嗰啲士多啤梨忌廉咁樣。同埋我就訂咗一個嘅水果盤啊，呢個因為咧就夾埋條數夠850蚊，佢都擺得係靚嘅喎，都咁啊食啲水果啦。而家就試下個蛋糕先，唔係好大陣榛子味，佢裏面有啲果仁，幾特別，有少少香蕉味，好食嘅，好多果仁。好特別嘅 texture，佢腍腍地又唔係 mousse 咁喎，好似啲栗子蛋糕、栗子蓉咁啊！
咁其實今次訂呢啲飛機餐翻嚟屋企食咧，都有好多原因嘅。一來又可以拍啲比較特別啲嘅題材嘅片同大家分享下啦；二嚟我覺得幾得意喎，又可以喺屋企自己做下 plating 咁，同埋好耐冇坐飛機啦，都有啲掛住啲飛機餐啊。而家又冇得食堂食晚市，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，同埋都可以支持航空業啊。因為而家飛機航班都唔係咁多啦，航空業真係好大嘅困境啊！希望疫情快啲過去，大家都可以再坐飛機食飛機餐啦。咁航空業嘅朋友就加油！而家我哋就喺屋企食住飛機餐先啦。咁觀眾朋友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喎。仲未訂閱我頻道，又中意睇一啲飲食啊、旅遊、生活資訊啊，比較特別啲嘅片咧，都可以訂閱埋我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因為撳鐘仔好緊要㗎，我有新片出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。仲可以追蹤埋我 Facebook 同埋 IG， 我見到啲特別資訊啊、優惠咧會放喺度同大家分享㗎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